各位早晨，今日係聖靈降臨嘅第4主日，同樣係香港主日。我特別咧係選3段經文當中嘅第一段啟示錄，對唔住係創世記嘅亞伯拉罕獻以撒嘅故事咧，係作為咧今日嘅講題。耶和華以勒，耶和華以勒。耶和華以勒呢個名字咧，大家比較熟悉，但係在聖經當中有幾個特別嘅名詞，都係咧用耶和華開始嘅，就係耶和華以勒，耶和華必有預備咁解。但係另外一個字咧，耶和華尼西，大家比較少知道或者少聽到、少用嘅，就係耶和華係我嘅升旗，耶和華係我嘅升旗。響出埃及記17章嘅。另外呢，一個叫做耶和華沙龍，即係話耶和華賜平安。響士師記第6章24節。嗱，呢3個嘅特別嘅名詞咧，其中耶和華以勒咧係比較大家常用嘅，即係話咧神為我預備咗啦咁。咁但係當我哋詳細嘅思想研究嘅時候咧，我發現到有好多嘅經文可以配搭，並且咧俾我哋有更深入嘅理解。意思就係第一，上帝為愛佢嘅人、信佢嘅人所預備嘅係超過我哋所想所求嘅，真係。今日咧，我哋有好多嘅計劃，有好多嘅思想，好多嘅組織，但係其實上帝為愛佢嘅人同埋信佢嘅人所預備嘅，係我哋未曾想過嘅。所以咧，響以賽亞書第55章話，神嘅意念咧，非同你哋嘅意念，佢嘅道路咧，非同我哋嘅道路，即係話，唔好靠我哋自己嘅思想嚟到決定一切，有陣時咧，上帝為我哋所計劃嘅係超過我哋所想所求。好似咧哥林多前書裏邊講，神為愛佢人所預備嘅係眼睛未曾見過，耳朵未曾聽聞，人心都未曾想過嘅。各位，你有冇咁嘅經驗咧？真係。你發現在你人生歷程當中有好多嘢，你花好多嘅精神、好多嘅力量，但係有一日你發現到原來神嘅計劃係另外一樣，但係佢所計劃為我哋預備嘅係超過我哋所想所求，係比我哋所想嘅更好嘅。嗱，呢個係第一個思想。第二個思想咧，就係當保羅講到佢身上面有一根刺。呢根刺咧係乜嘢咧？好多神學家、好多解經家用不同嘅方法嚟到解釋，但係都唔知道究竟係為乜嘢。但係保羅話：上帝嘅恩典夠我用，夠用，夠就好啦。各位，有時多餘咧係唔係咁好嘅？我哋夠着就好啦，唔使買咁多。我哋夠食就好啦，食得太多唔掂。嗱，我哋今日咧，我哋好多希望佔有越多越好，其實唔係嘅。上帝恩典係夠。嗱，所以話我嘅恩典夠你用，因為我嘅能力在人軟弱嘅時候顯得完全，所以我更喜歡誇自己嘅軟弱，好叫基督嘅能力覆庇我。嗱，第3個思想咧，耶和華以勒，我想到咧。就係上帝有測不透嘅智慧，只要我哋信服佢，佢在我哋面前就會創造神蹟。真係，上帝嘅智慧同我哋所睇嘅完全係唔同嘅。而且咧，只要我哋咧係信服佢嘅旨意嘅時候咧，神蹟就會顯現啦。嗱，所以咧，哥林多前書第1章裏邊話，智慧人喺邊度咧？文士喺邊度咧？呢個世界上面嘅辯士喺邊度咧？嗱，智慧變成愚拙嗎？係神豈不是叫世上嘅智慧變成愚拙嗎？
世人憑自己嘅智慧，既不認識神，神就樂意用人所當作愚拙嘅道理拯救嗰啲信佢嘅人。呢個就係神嘅智慧。嗱，各位，今日我哋有時傳福音嘅時候，有人話咁簡單嘅福音都可以使人家得救咩？咁冇錯，有陣時我哋認為愚拙嘅，但係咧神嘅智慧係顯得更加深入。我哋咧以為我哋有聰明，其實我哋嘅聰明可能變成愚拙。嗱，仲有一個思想咧，就係耶華以勒。有陣時我哋唔清楚，現在唔清楚，但係有一日我哋會面對面。其實我哋都係對住鏡子觀看，模糊不清。有一日我哋就面對面，我如今所知道嘅有限，到那時就全知道，如同主知道我哋一樣。各位，其實而家我哋睇我哋自己係唔清楚嘅。就算你對住個鏡嚟到睇，其實你嘅樣唔係真實咁樣嘅。我睇你嘅樣同埋你響你嘅鏡睇你嘅樣咧係唔同嘅。嗱，所以咧今日我哋唔好以為我哋好清楚，其實我哋而家係模糊不清。但係有日咧，我哋會知道，我哋唔知道神嘅計劃在我哋嘅生命當中究竟係點樣，但係咧神會有一日俾我哋睇見，俾我哋睇得好清楚。嗱，最後一個思想咧，耶華以勒就係相信信服。信靠信服係面對人生嘅秘訣。真係人生有好多嘅困擾，有好多嘅不安，有好多嘅衝突，有好多嘅矛盾。但係學習信靠同埋信服咧，我哋可以咧係面對一切。所以經常話，凡信佢嘅人必不致羞愧。響希伯來書第6章第1節裏邊話，我哋要離開基督道理嘅開端，竭力嘅種到完全嘅地步。嗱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唔好停喺度，我哋繼續嘅做到最好為止。咁樣我哋不必再立根基，就如那懊悔死行。我哋要信靠神。嗱，呢個咧係聖經裏邊咧所提到嘅幾段經文，俾大家思想。其實呢幾段經文都非常嘅寶貴，俾我哋睇見咧，究竟耶華以勒嘅意思係乜嘢？我特別引用咗呢啲經文咧，先至再同大家複述下，詳細嘅講一講亞伯拉罕獻以撒嘅故事。各位頭先讀聖經嘅時候已經大家睇過啦。各位舊約嘅聖經咧係好精彩嘅，特別係講故事嘅時候。嗱，如果你讀咧亞伯拉罕獻以撒嘅故事嘅時候咧，可以講得話咧係描寫得非常嘅細緻，每一步都描寫得好清楚。呢個故事可以講得話係扣人心弦，驚心動魄。好多時候我讀聖經嘅時候咧，係將自己納入去當時嘅處境。各位，如果你係亞伯拉罕，你當時嘅心情係點樣咧？喂，成100歲先生個粒仔啊，可以講得話咧老蚌生珠啊！哇！突然間有冇搞錯啊？得一粒，上帝話我要翻佢喎！哇！點搞得掂啊？咁幾大都唔肯啊！咁如果現在人睇法咧，幾大要爭取，幾大要批評，幾大要指責嚇？點解要咁做？但係咧，亞伯拉罕聽到上帝話：亞伯拉罕，亞伯拉罕，佢即係話我在這裡，我在這裡。嗱，跟住咧，你睇一睇，步步驚心啊！當佢拖住個仔上到摩利亞山嘅時候，你諗一諗咧，在當時嘅情況係點樣啊？啊，拖住個仔要將佢殺喎！哇，咁得意，咁可愛啊！將佢殺咗啊！真係點捨得啊？點解個仔又唔生性？我問下，喂，你而家去獻祭，點解唔見咗羊噶？冇羊噶咁嗱？如果嗰陣時亞伯拉罕個心咧，真係眼淚從心裏邊流出嚟。喂，
點樣講好啊？佢只係話耶和華為我哋預備，為我哋預備。啊！當佢揸起刀嚟想殺嘅時候，原來神真係為佢預備咗隻羊。嗱，在呢個故事嘅當中，似乎係不合人情啊！啊，喂，點解上帝做啲嘢咁唔合人情味嘅咧？點解強人所難呢？但係呢個老實講，係我哋人生嘅寫照。有好多事情我哋冇辦法理解，有好多事情我哋冇辦法咧，係用一種咧用人嘅常情了解，但係神就係咁樣要求。各位，亞伯拉罕就用咁嘅方法嚟到面對。咁樣今日啊，各位，我哋應用乜嘢方法嚟面對咧？咁嗱，今日咧係香港所定嘅，今日我哋係我哋教會所定嘅香港主日。琴日呢係香港回歸20週年嘅重要紀念日。琴日咧朝頭早我6點幾鐘咧就已經趕到去呢個咧係會展，因為咧我被邀請去參加嗰個就職禮。哇！原來7點半鐘前咧要攞晒咧個入場證，唔係唔入得。哇！我睇見咧好似如臨大敵咁樣。唔能封晒啊！唔能夠搭巴士，一早咧趕頭班嘅係地鐵。咁我以為梗係冇人坐，淨係我坐啦咁。點知人山人海喎！我話點解咁多人嘅咧？咁原來有好多咧係去旅行嘅，有啲係國內嘅人。哇！點咁多人嘅？我未試過逼得咁緊要嘅。哇！去到咧真係咧攞到之後。我心裏邊咧好多嘅回憶。20年前咧，我又係被邀請去參加，但係我參加呢個聚會嘅時候，個心裏邊咧充滿住一種咧係內在嘅係困擾同埋不安。20年嚟睇見香港變成有好多嘅衝突、好多嘅矛盾、好多嘅困擾、好多嘅挑戰、好多嘅不安。各位，呢一班新嘅領導人。將會點樣領導香港呢？只有默默嘅禱告，默默嘅禱告。我用咩嘅態度嚟面對呢？咁我就聯想到咧亞伯拉罕獻以撒嗰種情況，而配合到今日呢篇嘅講章。希望大家思想下，究竟我哋應該點樣面對？點樣面對？有好多不明嘅問題，好多未明嘅將來，我哋點樣面對呢？咁基督教協進會最近發表咗一篇嘅講章。嗱，協進會咧每一次有重要嘅主日咧，都要揾一個咧係牧者嚟到寫一篇嘅講章。我睇睇呢篇講章係由救世軍一個女同工所寫嘅，一個題目幾好喎。我可以為香港做啲乜嘢咧？咁我即刻咧就聯想到甘迺迪總統就職嘅時候一句名言。呢句名言咧大家都記得嘅。就唔好問國家能夠為我哋做乜嘢，要問我哋能夠為國家做啲乜嘢。各位，我哋唔好問香港將會俾咩我哋，為我哋做啲乜嘢。我哋能夠為香港做啲乜嘢咧？咁其實呢個好大嘅挑戰，呢個問題咧應該係由我哋自己答覆。可能你立刻反應就係話，我係一個小市民。能夠做啲乜嘢啫？香港咁多問題，我能夠做啲乜嘢啫？個反應就係咁樣。其實我哋可以做嘅事係非常嘅多。協進會嘅講章咧，引用咗2段經文。第一段經文咧，就係摩西得到神嘅呼召嘅時候，神對佢講。咁話我嘅百姓在埃及所受嘅困苦，我睇見咗啦。因為佢受督工嘅轄制所發嘅哀聲，我聽見啦。我原知道佢哋嘅痛苦，我下嚟係要救佢哋出嚟埃及人嘅手，領他們出那地，到美好寬闊流奶與蜜之地。
嗱，呢段經文俾我哋睇到呢，原來神係睇見嘅，係了解嘅，係明白我哋嘅，佢唔係遠離我哋嘅，佢唔係沉默不語嘅。跟住第二段經文咧，就講出我哋要做嘅嘢。我哋除咗唔好問點解，我哋要問咧係應該點樣，唔好問 why， 而係問 how。我哋點樣做？我哋點樣面對？嗱，原來咧佢係引用咧耶穌基督嘅使命嘅宣言，路加福音第4章，就係呢句說話，大家好熟嘅，我一齊讀好唔好啊？呢個係我哋每個人嘅使命宣言，係我哋教會嘅使命宣言，一齊讀好唔好啊？主嘅靈在我身上，因為他用膏膏我，叫我傳福音給貧窮人，差遣我報告被擄嘅得釋放，瞎眼嘅得看見，受壓制嘅得自由，報告神悅納人的喜悅。各位，呢段經文表示上帝係監察香港嘅情況，同時主耶穌嘅使命宣言呢，亦係我哋嘅使命嘅挑戰。所以上帝對我哋面對嘅問題嘅苦況，佢係睇到嘅，佢係睇到嘅。同時佢交託我哋，只有交託同埋仰望，並且呢佢交託我哋要做幾樣嘢。第一，傳福音俾貧窮人。各位唔好以為貧窮人就係乜嘢都冇嗰啲人，其實香港嘅貧窮人係乜嘢呢？就係有錢嘅貧窮人。物質嘅豐富唔係代表一切，其實物質嘅豐富，內心嘅貧窮咧係真正嘅貧窮，令到咧有好多嘅問題發生，就係呢一班人物質好豐富，以為乜嘢都搞掂啦，但係原來內心咧係窮乏嘅。其實香港有好多有錢嘅貧窮人，但係香港亦有好多貧窮嘅有錢人。佢雖然貧乏啫，內心係豐富嘅。各位，今日我哋教會嘅責任，除咗關心貧窮、關心弱小之外，我哋更加關心呢一班表面上係富足，裏邊係貧窮嘅人。跟住咧，我哋要報告被擄嘅得釋放。今日咧係好多被擄到去，我哋咧被捆綁。我哋咧唔得到釋放。馬丁路德講咗一篇好著名嘅講章，就係教會被擄到巴比倫。我哋咧真係被擄，我哋咧失去咗我哋應該有嘅自由啊！我哋咧要釋放佢哋，同時咧瞎眼得看見。今日好多係有眼無珠嘅，我哋睇佢係睇唔見，聽係聽唔聞，因為有好多嘢我哋以為自己睇到，佢係睇唔到嘅。受壓制嘅得自由。今日我哋好多時候好多嘅壓力壓制住我哋失去咗真嘅自由。我哋咧好年少嘅一啲咧小朋友已經被功課嘅壓力，大啲咁多俾各種嘅問題、社會嘅壓力、經濟嘅壓力、人與人之間嘅困擾，同埋咧政治嘅壓力，令到佢哋失去咗自由。所以我哋要宣告希望，就係上帝悅納人嘅禧年。我哋要將希望咧係擺在人嘅面前。嗱，各位，呢個我哋可以做嘅事，但係同樣咧有一段經文，我哋常常用嘅就係行公義、好憐憫、存謙卑嘅心，與上帝同行。嗱，呢句經文咧大家都好熟嘅，我想大家一齊讀好唔好啊？呢段經文，世人啊，耶和華已指示你何為善，他向你所要的是什麼呢？只要你行公義、好憐憫、存謙卑嘅心，與你嘅上帝同行。各位，呢句說話我哋常常用，我哋要表現公義，要行公義，但係我哋唔好忘記行公義，跟住要好憐憫，跟住要存謙卑嘅心，跟住要與上帝同行。嗱，呢啲嘅經文，我哋要消化佢，唔好咧係表面上邊覺得話我要行公義啊，大聲疾呼，
但係同樣我哋忽略咗好憐憫、全謙卑嘅心。從亞伯拉罕嘅信心嘅表現，我哋學到嘅功課係乜嘢呢？我哋唔好批評，我哋唔好論斷，唔好埋怨。各位，呢個係好重要嘅功課。我自己常常覺得批評、論斷同埋埋怨咧，好容易成為習慣嘅，可能咧成為我哋嘅習慣。呢個習慣就係無論乜嘢事情都要批評。所以咧，大家會諗到香港目前嘅情況咧，就係每一樣事情一做出嚟嘅時候，即刻有回應。我哋講說話要非常嘅小心，一講錯啲咁多咧，喺個網上邊嘅暴力咧就嚟到啦，即刻咧指責同埋批評。所以批評、論斷同埋埋怨咧，讓我哋都能夠小心。因為你睇睇亞伯拉罕，佢冇批評，佢冇論斷，佢冇指責，佢信靠、信服，讓上帝在我哋嘅當中成就大事。有一個黑人嘅司機，當然唔係喺香港啦，香港好少黑人嘅司機，喺外國有黑人司機。咁咧有一個媽媽同埋佢個仔，好細嘅小朋友坐的士，呢個司機喺前面揸車，呢個小朋友突然間問佢媽咪，佢話媽咪，點解前邊個司機伯伯個面咁黑嘅？點解上帝做到佢咁黑㗎？咁點知個媽咪咧就話：啊，原來上帝咧想呢個世界多姿多彩，有人係不同顏色嘅，更加靚，係咪？所以司機伯伯佢個面係黑嘅，啊，你個面係白嘅，每個人有不同嘅，咁樣嘅時候，呢個世界先更加美麗嘅。講完之後，大家冇出聲。到達目的地落車嘅時候，個司機對呢個太太講：太太，今日呢一程車我唔收你嘅錢，我多謝你。多謝我乜嘢？多謝你頭先對你嘅仔講嘅說話。如果我細個嘅時候，我嘅媽媽同我咁講咧，我今日唔使揸車啦。我今日我個生命係唔同咗啦。點解啊？因為我細個嘅時候，我媽媽同我講，佢話你生出嚟係咁樣噶啦，你個面咁黑咧，你個皮膚係咁黑咧，你永遠係咧做人嘅奴隸嘅啫，你冇抬頭之日嘅。我個媽媽就同我講呢句說話，令到我自卑自憐一生。太太，多謝你。今日咧，你同你嘅仔所講嘅說話，鼓勵咗我。各位，我覺得態度係改變一切嘅，啱唔啱？今日我哋咧對事情嘅態度可以改變一切。中國有隊足球隊，請咗歐洲一個咧教練。你教佢，點知短期內全個足球隊脫胎換骨。啲人問究竟咧咩方法令到個足球隊脫胎換骨咧？呢個教練話好簡單。有一日我行去一間咧體育運動買運動服裝同埋咧其他嘅嘢嘅商店，我見到有一頂夾帽。個帽上面寫住 Attitude is everything。哇！我覺得好正，即刻同佢訂咗幾百頂。每個人練波一定要戴起呢頂帽。每個人探呢個隊嘅時候，送一頂帽俾佢。每一個董事、每一個經理要送一頂帽俾佢，要提醒 Attitude is everything。你嘅態度點樣？你嘅人係點樣？對人嘅態度、對事嘅態度、對社會嘅態度，係會影響咗好大。各位，
今日我哋對香港嘅態度係點樣咧？對事情嘅睇法係點樣咧？係改變。下邊一段嘅文字咧，我覺得值得大家深思嘅。咩係文化咧？有人話香港係文化嘅沙漠。咩係文化？係咪學歷？係咪經歷？係咪閱歷咧？唔係，應該係乜嘢咧？下邊有4樣嘢。第一，係植根於我哋內心嘅修養，我哋嘅生命嘅修養係點樣？第二，係唔需要提醒嘅一種自覺。第三咧，係以約束為前提嘅一種自由。真正嘅自由唔係等於放縱，唔係隨便講嘢，唔係隨便批評，唔係隨便嘅指責。要約束為前提嘅自由，真正嘅自由係在約束之下。仲有第4呢，為別人着想嘅良善。真正各位，真正嘅良善係要首先想到別人嘅需要。上個禮拜有一間中學請我主持畢業禮嘅短講，我送俾一班畢業生幾個字啫。You are number 3， 你係第3嘅。寫響你嘅座右銘嘅當中寫住 I am number 3。點解？我話我要送俾你哋，你以後去邊度地方，無論做事好做人又好，應該咁嘅態度。上帝係第一，別人係第2，你自己先係第3。如果你能咁樣做嘅話，請你相信我，你一生係受人歡迎嘅，而且呢無往而不利嘅。各位對唔對啊？當你呢擺自己第3，擺人第2，上帝第1嘅時候，真係一個最理想嘅提醒。各位好可惜，今日我哋將自己擺第1，別人擺第尾，上帝唔知擺喺邊度添。各位，難怪啊！我哋有好多嘅問題，好多嘅嘢做到我哋呢冇辦法可以應付。各位 ，You are number 3， 為別人着想。嗱，各位呢幾個嘅提醒咧，係值得我哋深思嘅。各位，讓我哋認真嘅為香港祈禱，祝願呢香港繁榮昌盛，市民幸福安舒，安居樂業，合一共融，主愛香港，神恩滿人。琴日咧，習近平講咗45分鐘，但係可惜撈尾嗰2句又冇講嘅，因為咧最緊要嘅就有神在我哋嘅當中。當然佢哋唔會加呢個上去，所以我今日加上去，希望大家記住。下邊有幾個祝禱，我想大家同埋我一齊讀好唔好咧？請大家咧係睇睇下邊點講法。唔該，你撳一撳，係嗱，一齊讀好唔好啊？願耶和華以勒嘅上帝為香港將來預備一切。願耶和華尼西嘅上帝使香港人克服一切困難。願耶和華沙龍嘅上帝賜香港出人意外嘅平安。阿門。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嗱，我哋咧利用呢3個嘅名詞，係帶入去香港主日，我哋要思想嘅。我哋多啲嘅為香港祈禱。今日嘅回應詩係一首大家好熟嘅詩 ，Trust and Obey。有個小朋友上完主學翻屋企，爸爸問佢：
今日你學咗乜嘢啊？咁小朋友話：今日咧老師同我講 trust and OK。傻仔 trust and obey 啊，邊係 OK 嘅？但佢鬧完之後覺得都冇錯嘅 ，trust and OK 係咪啊？當我哋咧 trust 就 OK。今日咧亞伯拉罕佢之所以以後發展得咁緊要，佢嘅子孫如海灘嘅沙，天上嘅星咁多，點解？ Trust and obey。呢首歌雖然係長少少，但係我唔想減，因為裏邊嘅歌詞好精彩。我希望詩班領我哋唱好唔好啊？而家咧請詩班同埋我哋一齊起立這樣彈完一句之後咧一齊唱。大家留心下裏邊嘅歌詞。我哋一齊站立同心祈禱，親愛嘅主，
我哋願意信靠信服。好多事情我哋唔明白，好多事情我哋唔了解，但係主你係知道嘅。主啊，求你賜福香港，使香港能夠在你嘅指引之下，面對未明嘅將來。主啊，教導我哋信靠信服，因為你為我哋安排嘅係最美好嘅。天父啊，帶領我哋嘅前途，保守我哋嘅將來。願我哋能夠因為信靠信服而蒙福。願今日我哋所講嘅一切，藉着聖靈嘅感動，激勵我哋，俾我哋愛你更深。主，感謝你，願你聽我哋嘅禱告，願你賜福香港，賜福俾我哋每一個人，繼續享受你賜俾我哋嘅平安。奉耶穌基督聖名祈禱，阿門。請繼續站立，我哋同唱榮耀頌，願榮耀頌讚歸俾天父。